多謝觀看翁小 B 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翁小 B 頻道，今日咧就介紹整小籠包嘅。我仔咧就好中意食啦，咁所以我要整個小籠包出嚟。咁小籠包咧，其實好多人都知道，多數都係用豬皮凍整嘅，整啲湯汁。但係我今次又改咗用雞腳做個皮凍，即係雞腳凍啊，變咗咁啊，撈埋啲餡度咧，咁就都係一樣好多湯汁，好好食嘅。咁一陣就會拍咗啲片，等有埋配方，希望大家睇下，可以學習下，大家分享一下心得，都幾好食㗎。小籠包好多湯汁嘅，可以多謝大家支持。嗱，啲雞腳而家水乾啦，10零分鐘，嗰啲污糟嘢都飆咗出嚟啦，咁我閂火啊，跟住就將啲雞腳攞出嚟洗乾淨佢啦。嗱，啲雞腳凍咧就頭先啲飛水飛完啦，洗乾淨啦。咁呢度咧啲雞腳有7隻咁上下啦，我就稱過係呢度係350幾 gram 嘅，350幾克啦。咁就水咧就兌翻1倍，變咗700克水。咁啊，大火煮完滾起，跟住就細火煮至個半鐘至2個鐘啦。咁就攞到隔咗佢倒出嚟嗰啲水，就可以到做雞腳凍噶啦。其實好簡單嘅。好，而家開始煲佢啦。嗱，啲雞腳凍呢度咧，我就已經其實煲咗個半鐘噶啦，應該夠噶啦。因為啲水位都降咗好多啦，已經。咁我而家準備隔咗佢啦，要。呢度咧就係小籠包餡啦。咁啲肉碎呢度咧就有300克。跟住咧呢隻匙羹計咧就1殼豉油，1殼蠔油。咁咧糖咧就呢隻殼計咧就3匙羹，鹽咧就1匙羹。跟住就落啲薑葱1匙羹，呢個碗呢個匙羹咁大啦。跟住就落啲胡椒粉啦，咁就可以撈噶啦。一陣間撈完之後咧，先再落嗰啲雞腳凍，跟住先再擺落雪櫃，再之後咧先攞出嚟包嘅。份量就係咁啦。嗱，嗰啲皮凍咧整好咗啦，就而家剁碎咗嘅，跟住再撈落啲餡度啦。撈到啲雞腳凍咧入晒啲肉裡面，做咩？跟住再雪一陣，就可以攞嚟包啦。嗱，呢度就小籠包嗰個皮嘅份量啦。呢度個麵粉我稱好咗，有150克嘅水咧，就冰水嚟㗎，要溝冰整出嚟嘅凍水啦。咁冰水就65克。咁咧就鹽咧就落1匙羹仔得㗎啦，呢啲大約5克啊。咁咧倒咗落去先，跟住啲水就慢慢落，慢慢攪。嗱，攪到啲粉啊黐埋一齊，跟住就冇咁多乾面嗰陣時，用手搓啊，搓靚咗之後再等佢醒半個鐘以上啦，跟住先至再整嗰個麵，整出嚟嗰啲麵嗰啲小籠包皮嗰啲紙出嚟啦。到時嗱，而家啲水攪勻晒啦，同啲粉嗱用手搓佢咯。係頭先唔記得同你哋講，開呢個小籠包麵咧係用中筋麵粉嘅，一定要。咁咧佢軟硬就會適中啲咯，做小籠包韌性會好少少。又唔使用到高筋喎，高筋啊筋性太高啦，需要用中筋麵，記住。咁搓到啲粉咧入晒去，成個麵團就
滑身咗之後攞去醒，醒佢最少都半個鐘噶啦。咁呢個份量呢，個麵呢就可以做到24啊，最少有24個小籠包可以。每個小籠包嘅皮就約摸6至8克，睇你技術點包啦。如果你想薄皮，一定係要呢個份量咯，做出嚟個小籠包皮。我就麻麻地，唔係好叻嘅啫，包得。所以呢，我整8克，跟住呢啲餡呢應該係要20克嘅。我就睇自己咯，點包咯啲餡，可能少啲㗎係會，因為唔叻啊嘛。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包，唔一定要跟足嘅啲份量包嘢，但係個皮一定要8克到咯，薄少少好食啲小籠包。嗱，而家搓好咗，攞個保鮮袋咁啊，袋擺喺度攤佢。嗰陣時一陣醒好就可以用噶啦。嗱，咁樣搣嗰啲，用隻手指頂住，咁樣一粒。哦，呢粒8克，又一粒啦。當你搣慣咗個份量咧，你又會觸摸到佢8克咁啊，好多粒都整到。嗱，總數咧，呢度我整咗28粒出嚟，全部都係8克嘅。咁就咧，我就中意將呢啲紙咧，就喺啲染少少粉咁樣撳扁咗先，唔好俾佢吹乾喎。跟住就擺落個袋度，粒粒咁樣收埋佢先，唔好吹乾最緊要。咁啊一陣就可以攞嚟包啦，攞出嚟慢慢一粒一粒。嗱，硬皮啦。邊薄，中間厚。硬到塊皮啊，邊薄，中間有少少厚咁咧，好似而家呢幅圖，好似呢張咁啦，咁就可以包啦。好啦，落餡。如果唔係好識包咧，唔好落咁多餡啊，唔係包唔到個口咧，就好核突㗎啦。正常呢隻包法咧要20克啊啲肉，但係我就唔理佢啦，盡包啦。我都唔敢落咁多啊，我都唔係好叻嘅啫，練緊嘅啫，我都係一下一下。啲餡一多得滯咧，就會咁啊，逼出嚟啊，要用手指篤翻入去啊。跟住呢度收口。嗱，呢隻係好夾硬嘅，呢隻係唔靚噶，希望一陣再包會越嚟越靚啦。嗱，呢度而家包咗咁多隻，呢度有幾隻係我個仔包嘅，咁而家我就再包啦喺度。慢慢一下一下一下，哇！啲餡咪飆出嚟，所以咧啲餡咧唔凍咧好難包，一謝咗，所以唔好攞咁多餡出嚟包。啊！啲餡咁樣，我都夾硬咁樣塞入去收口嘅啫。好啦，嗰啲餡都腍腍地啦，我攞換啲餡先再。好啦，唔包住啦呢度，一陣攞去蒸先再俾你哋睇下。哇！蒸咗出嚟，好完美啊，冇漏汁喎，仲見到透明有啲湯汁喺度啊！哇，幾靚喎，啱啱好。唔好扮嗰啲表情。好啦，試下有冇肉汁先個小籠包。
晚晚都好熱啊，跟住係咪好熱啊？唉，小心辣親個嘴啊！哦，好唔好食啊？今次係咪多翻啲肉汁咧又？喂咧，正啊！呢度再食啦你，好靚喎，冇穿到啊都，有3隻你包喎，有4隻我包。哇！呢個第2隻，轉唔轉到肉汁睇下先啊！哇！有肉汁喎，真係入，好啦，呢個小籠包就拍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